一餐性價比高嘅晚餐。翡翠明珠係位於界限街2號體育館對面。第一次嘅元宵節係到呢度晚餐，我哋14人呢度咧係冇2人台㗎，至少要8個人，並且係要預早訂台㗎。台同台之間就比較擠迫。我哋3天前就預訂咗呢個套餐，揀咗呢一款12人餐，諗住到時再加。最後只係加咗炒豆苗同埋3款餐前小食。落單嘅侍應咧表示，怕我哋咧係食唔晒。3款餐前嘅小食都好美味㗎。呢個炸魷魚酥粉薄，肉質腍夠味。老雞腳咧又夠腍，而且係美味。開席啦！第一款就係香草焗手剪脆皮乳豬，的確係皮脆，肉汁多，嫩口，味道好。我哋14人都係夠食㗎。第二款咧就係巨型嘅櫻花蝦大蠔餅，的確巨型，香脆可口。蠔咧係夠圓潤大粒，好好味哦。第三款咧就吃咗呢一半就先記得拍蘭花帶子花甲海中寶，材料夠又好味。蟲草花蒸海水大海斑，呢個魚就蒸得熟一啲啦。又忘記咗拍攝啦！濃湯菜膽雞煲花膠，花膠都好有份量哦。呢一款頭抽龍江豉油雞，肉質咧係嫩滑，豉油咧就好香濃，唔馬虎啊，抵讚。最後呢個太極鴛鴦炒飯，睇起嚟咧係賣相唔係好好，但係直落唔錯啊！呢個12人餐的確係夠14人食。甜品係迷你流沙煎堆仔，皮薄新鮮夠脆口。你睇下爆漿喎！因為係生日飯，訂咗壽包。壽包嘅蛋黃咧係流油㗎，十分滿意呢一餐。呢度嘅都有早茶㗎，不過都要8人先可以訂台。試咗再同大家分享啦。